齊啊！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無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萬劫難遭遇。我今見聞得受持，願解如來真實義。各位善知識，大家請坐。坐啦。我哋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呢，係冚山大師醒世歌10個偈頌嘅下一半，即係6至10。咁大家手頭上都有原文㗎嚇，好咧就請舉手，義工無壽會攞過嚟俾大家。嗱，咁咧上邊我哋都嗱聲咧就溫一次。咁啊，我哋大家一齊好唔好啊？紅塵白浪兩茫茫，忍辱柔和是妙方。到處隨緣延歲月，終身安分度時光。休將自己心填回，莫把他人過失揚。謹慎經久無懊惱，耐煩做事好商量。從來硬勞言先斷，每見光都口易傷。惹禍皆因閒口舌，招顯多為狠心腸。是非不必爭人我，彼此何須論短長。世事由來多缺陷，此身也幻身又得啊！有啲就用此身幻軀又得，幻軀那得練無常。吃些虧來原無害，讓他幾分又何妨？春天才看楊柳綠，秋風又見菊花黃。咁大家咧係咪覺得一般都好容易解㗎？好淺，好容易理解嘅。咁我陣間講俾大家聽咧，我哋要點樣去細微啊？咁我哋第6個偈頌啦，我哋讀一讀就解啦。榮華總是三更夢，富貴同久如霜。老病死生隨體得，甜酸苦辣自承當。好，咁啊，今日大家睇嘅呢個醒世歌嘅後邊5首偈啦，咁你會發現咧，嗱，而家睇到第一個已經係前後兩句嘅字詞咧，都對應嘅喎。你睇下榮華係咪同富貴啊？係咪一樣嘅嘢啊？對應嘅。咁啊，老病死生同酸甜苦辣都係人生上遇到嘅一樣嘢，冇乜分別㗎。啊，受過甜酸苦辣就知道有好艱難嘅時候，又有咧好開心嘅時候啦，有好棘手嘅時候。但係邊個可以代我哋去承受咧？老病死生啊，甜酸苦辣啊，係咪下萬都係由自己去承擔㗎？係啦，咁你睇下，你細細品味咧，從修辭學嘅角度咧，你就會覺得呢篇文章真係非常好嘅作品嘅。咁大家翻去咧就留翻張紙嘅呢個原文咧，你可以細心去品味一下。咁而家我哋少少解啦。人間嘅榮華富貴係咪不過好似如夢似霜一樣啊？
3更就發夢啦，夢醒之後咧冇嘅喎，虛無縹緲冇嘢。咁霜都係啦，霜露喺早上見到太陽嘅時候就已經蒸乾咗㗎啦，又係見唔到嘅喎。咁我就明白到咧，呢啲全部係難以久留，瞬息消逝㗎啦。夜半3更嘅美夢，醒來一啲痕跡都冇喎。你諗翻咧，可能都好難記得到嘅。有冇朋友話我好清楚記到啲夢喎？有啲有，但係咧唔多嚇。咁我哋睇下第3句咧，老病死生就係自己身上嘅生老病死啦。生活上邊嘅甜酸苦辣。有咩人可以幫我哋頂替㗎？有冇啊？冇。有啊？冇啊？有邊個可以承擔㗎？又係冇啦，唯有係自己啦。頭先世人睇下上邊嗰句榮華富貴，佢就往往淨係追求呢個身外嘅榮華富貴，咁而要有老病死生啊，或者係遇到酸甜苦辣嘅處境啦嚇，咁就會忽略咗嘅，即係唔知道咧點解我要受嘅，何必偏偏就選咗我嘅咁樣啦。咁所以咧個結論就係，雖然世間人特別希求榮華富貴、名譽啊、地位啊、相貌啊，但係呢啲世間嘅圓滿好容易消失嘅咋。任何一樣大家都領會得到啦，係咪啊？今日如花似貌，18歲嘅美貌嘅少女，他日咧就變成一個白髮蒼蒼嘅老太太嘅喎。咁所以喺輪迴流轉咁漫長嘅過程裏邊咧，不論咧喺惡趣感受痛苦啊，抑或喺善趣感受快樂咧，他人係絕對唔能夠頂包嘅。所以我哋冇必要咧為呢啲咁短暫嘅榮華富貴去做惡業，唔係咧自造惡因點啊？自受苦果，係咪啊？可惜咧，世人好善忘嘅，永遠忘記咗呢個道理。所以此生空過咧，就好難再追㗎啦。亦都經常就係用善惡報應點啊？如影隨形啊，好合理嘅喎，個道理真係。我哋睇下第3嗰度咧，再講一啲啦。老病死生，原來呢度我哋一生落嚟咧，個本質就係啦。有啲人話，原來一生落嚟咧，個過程就趨向咩啊？死亡啊，走向墳墓啊。呢個係人生嘅本質，即係話從幼年、少年、青年至壯年，再到老年期間當然有小病大病啦，最後壽終而死。咁你就會要知道最後到頭來一切一場空喎。所以呢啲榮華富貴只係一個幻象。生老病死好重要，但係又冇人代得到。你估出錢買唔買得到人頂替啊？唔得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講一講咧，有一個美國大富豪喎，咁佢叫洛克菲勒。一講到大家都知啦，大概係1839至1937年。咁佢咁成功嘅實業家嚇，晚年咧要喺氧氣箱嗰度度過嘅。好似甩晒頭髮冇頭髮。因為佢本身嘅抗病能力冇晒啊，但係佢都好喎，佢醒覺，唔係因為有錢多即係令到佢頭昏腦脹，冇乜嘢反思嘅能力，所以佢咧仲願意成立一個叫做洛克菲勒嘅基金會，
因而咧塑造咗慈善事業嘅現代化結構而聞名嘅。就算全世界公認你好好啊，你好好優秀啊，冇用㗎喎，因為佢呢個咁嘅遭遇咧，你覺得係咪一定係有原因㗎？有嗰個因為乜嘢個因收咩果嘅？咁啊，所以各人都要背負嘅就係各人嘅善惡業報啊！頭先話如影隨形，即係我哋行喺路上嚟，夜晚喺燈光下、月光下咧，個影就係我哋行到去邊，跟住去邊㗎。咁啊，人一生感受嘅甜酸苦辣，一切都係有因果喺度㗎。唔理咩情況咧，唔需要為呢個臭皮囊咁緊張嘅，亦都唔需要為愚夢嘅人生、愚幻嘅榮華富貴，到處喺度奔波、勞碌、造業、苦苦惱惱，今生苦惱，來生都係苦惱。對我哋嚟講，根本一啲意思都冇嘅，你覺得係咪啊？咁啊，有人咧就係樂觀啲嚇，放低啦嚇，有錢冇錢都好，總之就最緊要知道良心、良知心啊，對得起自己嘅良心就得啦。咁啊嗱，而家我哋就話高僧大德，譬如永嘉大師就叫做證道歌啦。嗱，佢個證道歌唔簡單嘅，佢有一句喺呢個證道歌裏邊講咩咧？早即係我啊，早年啊曾經多劫修啊，即係佢唔係呢一生得到嘅經驗就係我咁樣證道嘅，佢係多劫啊！你知唔知一劫幾長啊？嚟修啊，每個唔同嘅情況之下佢悟道嘅。咁而呢位冚山大師咧，佢嘅醒世歌咧，咁佢嘅歌詞，我哋頭先講咧。雖然好容易明白，但係只要有結合大乘佛法嚟講解咧，先至能夠發揮到其中甚深嘅意義。咁所以大家咧就會，我哋好快讀完嚇，唔難解嘅。但係我哋要結合佛教嘅義理咧，先覺得係有意思，先至覺得我哋係咁樣啟發到嘅。嗱，大家睇下，我哋點解要研討佛法啊？各位認為點解咧？可能大家即時咧未必達到一個答案啊，但係你慢慢翻去細味一下，係咪學咗佛會增進自心嘅和諧啊？有時大家會唔會覺得自己嘅心咧好矛盾嘅？做嘢啊，或者聽到一啲事情咧，你都好矛盾嘅，咁呢個就自心嘅矛盾咧。因為佛法你深入研究咧，你會得到一種咧好平和嘅方法去處事，去對人嘅應對，仲有個眾生同人嘅和諧，即係我哋點樣同人其他嘅人相處能夠和諧咧，唔起紛爭咧。呢個咪就係我哋佛教文化同埋文明最豐富嘅精神資源咯。咁好多人唔中意研究佛法，因為傷腦筋啊，佢就情願咧一句阿彌陀佛。咁覺唔覺得咧係欠缺㗎？我哋個個人都有自己嘅智慧，我哋要開發翻我哋自我嘅智慧。佛陀話一切眾生都有佛性，呢個佛性就係我哋嘅真我面目。禪宗講啊，咁佛教同其他嘅宗教唔同，就係在於咧，佛教致力於心嘅自省，省係省察一啲啊，係關於心嘅理解、心嘅自悟、心嘅懺悔、心嘅清淨。六祖慧能大師咧曾講：總清淨念摩訶般若波羅蜜多。咁佢唔係叫我哋念一句佛號，念呢個
呢個摩訶般若波羅蜜多係點解啊？摩訶係大，密哈般若波羅蜜咧，梵文咧就咁長嘅喎，paramita 譯過嚟，所以叫波羅蜜。點解有個多字咧？就係個塔就喺尾啊嘛 ，paramita 叫做般若波羅蜜或者蜜多。咁就千祈唔好咧，因為心經就加埋上面嗰度省略咗，剩翻個字多心經，從來都冇一本經叫多心經嘅。咁心嘅清淨就係用智慧去啟發咗我哋，佛陀感化人、引導人，唔單止係因為佛教徒先被感化嘅，非佛教徒或者冇乜嘢信仰嘅都能夠接受佛教嘅影響啊！就因為佛教唔係喺功利主義嘅立場，而係從心靈切悟嘅立場去開導人。你能夠覺悟，你能夠接受一種真理，係因為你有個良知心，你嘅心靈可以因為一啲嘢感觸啟發出嚟。你嘅智慧亦都因為咁樣啟發出嚟喎。不論你係咪信仰佛教，佢都可以喚醒我哋嘅和諧同埋自覺嘅。大家諗下呢幾句説話，你係唔係信佛咧，都會喚醒啊！大家可以細味下一啲咁嘅道理啦。咁我哋咧就再睇第7首嘅偈啦。咁呢一首偈咧，頭先講和諧係相對嘅。頭先第一首係乜嘢相對啊？再望翻個文字，榮華同富貴係咪？咁仲有老病死生同酸甜苦辣係相對應嘅，好工整嘅。咁而家我哋睇第2首啦，係成一首咁整體嘅相對呼應啊，係整體嘅相呼應，唔係某一個詞、2個字或者4個字。嗱，呢個第一句咧，人眾巧計誇伶俐。咁呢句就係話，縱然咧自己自恃好聰明、好精叻，呢個精叻唔係智慧，係取巧嘅精叻，識得用巧詐。咁第二日天自從容定主張。第4句更加公平正直是天堂，同第3句咧諂曲貪親墮地獄，地獄同天堂有一種相對相呼應嘅。雖然自己自恃聰明伶俐用盡機心巧取豪奪，處心積慮去經營一啲事，表面上睇嚟好似得到收穫但係咧諗深一層咧，好似塞翁失馬，唔見咗個馬係好似好大嘅損失，係咪啊？一隻馬唔平，咁但係隻馬翻嚟咧，卒之點樣？有咩事發生啊？呢個成語，佢個仔因為騎呢隻馬跌斷咗隻腳，咁你諗下呢啲嘅情況，咁即係話表面上睇起上嚟咧就得到一啲好嘢，大有斬獲，但係因果律裏邊咧又有另外一個情況出現，因為講過啦，業力同因果一樣係好錯綜複雜嘅，我哋用乜嘢精密嘅電腦咧都打唔到啊，計算唔到啊。實際上一切都係唔能夠難逃自然嘅因果定律，天就係因果啦。點解要用天字從容定主張？天就係因果，因果係唔會錯嘅，種瓜得瓜，種豆得豆，如是因如是果。無因不感果，絕對冇話種瓜嘅種子收成係豆嘅，係咪？呢個就哇大自然嘅公理咁
咁精細啊！就算今日我哋用機巧伶俐得到嘅嘢，取巧攞翻嚟，一樣逃唔過因果。因緣會遇時，都係要受報啊！咁我哋又舉例咧，《三國演義》群英會，哇，個個都好叻嘅，好識得咧用計謀嘅，人同人鬥機巧、鬥機心，英雄同埋梟雄，咁係有唔同嘅。英雄係真英雄啊，梟雄就係用計謀得到嘅一啲成功啊，或者得到一啲地位啦、江湖地位啦，之間佢哋嘅鬥爭，同埋咧夾雜有啲係政治勢力嘅勾心鬥角。但係你有冇睇過最後得勝嘅都係咩咧？忠良義士啊！冇話大奸大惡咧，係有永久最後嘅一個勝利結局。咁所以佛陀咪喺《涅槃經》憍陳如品，憍陳如咧就係五比丘時時提嘅一個名，其他四個我哋好少認識嘅。憍陳如係邊位啊？大家知唔知？佛陀第一個度佢嘅，即係去呢個鹿野苑啊，走去嗰度度五比丘。咁啊，呢個古仔就係佢哋以為一路都做佛嘅使者，佛陀出家。咁啊，佢哋都係皇室裏邊，咁大家堂兄弟，咁啊派咗佛陀，梗係佛陀請佢哋去護呢個佛陀啦。哇！咁嬌生慣養走咗去出家，去吃苦，咁啊都有啲人咧護住佢。咁呢個五比丘點解會咁即係好全心全意去護咧？呢五位嗱，先講憍陳如啦，就係《金剛經》裏邊講歌利王啊。歌利王係以咩出名啊？殘暴啊嘛，其實呢個歌利嘅意思就係殘暴咁解。咁呢個殘暴到點啊？走去森林度，從一班婢女啦嚇，宮廷嗰啲宮女啦，去到咧佢打完獵好攰啦，瞓一陣啦喺樹林下樹下啦，咁啊見到醒翻嚟唔見曬啲宮女，佢就揾到一個可能山洞啦。咁呢位忍辱仙人啊，仙人其實就係修行人，所以我哋話我佛大沙門，沙門就係修行人，大沙門亦都係叫做大金仙，佛就叫做大金仙。咁嘅時候佢就好嬲啦，呢個何許人也，將嗰班宮女咧引晒過嚟聽佢講嘢。咁咧就嬲起上嚟咧，就話我係修忍辱嘅。因為仙人話佢修忍辱喎，咁好啊，我試下你啦，我割咗你啲手，你嬲唔嬲啊？我話唔嬲，手割都割咗，割鼻都唔嬲喎，咁奇你咁忍得啊？點知忍辱仙人對天講啊，如果我冇錯，我修忍辱係真修嘅話咧，我嘅手手腳腳還復如故啊，即係會生翻嚟。咁真係講完之後咧，哇！天地變色，天怒啊！咁樣嚟割呢個忍辱仙人，佢咁好修行，咁所以咧驚啦。當時嘅歌利王驚，同埋咧知道呢個係真修人啦。咁佢話：你第日修行成道咧，你第一個要嚟度我。所以佛陀咧，當時嘅忍辱仙人答應咗咧，所以佢成道就走去鹿野苑嗰度咧，因為佢哋離開咗佢啊，覺得佢受牧羊女嘅乳糜供養，係即係變節啦咁所以離開佛陀。咁憍陳如品裏邊話咧，善惡之報如影隨形。三世因果循環不息，此生空過，後悔莫追。即係話
因果係講三世嘅。你話我嗰人咧，而家咧做咗好多唔好嘅事，點解佢咁風生水起嘅？有啲人咧好好人嚇，點解要咁坎坷嘅？呢個係睇三世。咁我哋第七個偈頌嘅下邊兩句啦，諂曲貪瞋憎地獄。嗱，諂曲諂媚扭曲啲思想啊，或者奉承人哋嘅時候要黑講白，白講黑啦。咁係公平同埋諂曲公平正直同諂曲貪瞋，後邊就天堂地獄係相對嘅，用技巧得嚟嘅，亦即係話可能得到一啲利益。用煩惱得嚟嘅，因為煩惱即係貪嗔痴嘅別名啦。會因為你嘅由於貪嗔痴引領你做出一啲惡業，縱使點樣技巧點樣令你得翻嚟嘅金錢名譽都係會失去嘅。呢個係一個好公平嘅道理。原因就係下邊嗰句咯。上天有眼㗎，上天好公正無私㗎，唔係會俾你咧即係賄賂嘅。如果做咗昧良心，即係迷失良心或者違背良心、違背因果嘅事，佢呢個人嘅行為係冇辦法隱藏嘅。而家更加啦而家有啲叫做閉路電視CCTV 係咪啊？咁乜嘢都無所遁形㗎，好快就破案啦。因為有攝錄機影低嘅，唔到你抵賴。如果諂曲心、貪瞋心造業，必定落三惡道。如果心存正直、無貪無瞋，咁嘅心去行持善法，就可以享有好似天堂咁快樂嘅生活。所以我哋一定要慎重去考慮自己所做嘅行為。初初一時都諗錯咗、諗差咗咧，你好快啲咧改變啦，臨崖勒馬。咁嗱，講個古仔，關於咧上兩句諂曲貪瞋憎地獄一個窮苦嘅丈夫臨終嘅時候咧，諗到自己跟住自己捱苦嘅妻子一生捱餓受冷，嘗盡人間嘅辛酸。佢希望自己來生投胎做畜生，為兒女妻兒做牛做馬，等佢哋能夠衣食無缺，起碼得以溫飽咁佢斷氣之後咧，佢嘅魂一溜幽魂就去到閻羅王嗰度，咁然後再對閻羅王一五一十講出自己嘅希望，稟明咗，希望閻君成全我嘅心願。閻君聽咗之後，亦都感念佢咧天倫情深，所以特別滿足佢嘅願望，就話啦：好啦，我俾你去轉世成為一隻金色嘅鵝，成身嘅羽毛都係珍貴嘅黃金。咁你妻兒靠住佢就可以豐衣足食，咁你唔係就可以報答佢哋嘅恩情嘅咩？咁呢個丈夫好開心，欣喜若狂，趕快託夢俾妻子話：老伴啊，你呢一世跟我捱苦，而家我要去投胎做一隻金鵝，以後只要你需要使錢咧，拔一條我身上嘅羽毛變賣咗啦，就可以解決生計啦，唔使再每日咧憂柴憂米啦。佢妻子瞓醒之後咧，周圍揾屋裏邊，真係見到一隻金鵝，佢好開心，即刻捉住嗰隻金鵝，捉住做乜嘢啊？大家知唔知啊？掹毛啊！咁呢金鵝一啲都唔掙扎喎，
任妻子將佢一條一條嘅毛咧拔起嚟，佢咧不停瘋狂咁拔，一陣間啫就將金鵝嘅羽毛全部拔晒。可憐金鵝咧痛極，捲曲喺地上邊，奄奄一息。好奇怪喎！金鵝身上拔落嚟嘅羽毛咧，一陣間轉褪色白色啦，唔係金色啦，唔係金銀嚟噶啦。閻王允許佢投生做金銀，呢個丈夫死咗，妻子嘅黃金夢碎啦，而好懊惱，即係好後悔啦。唉，點解咁心急咁後擒，整死咗佢咧？貪婪殘忍嘅妻子，咪又係一無所有。咁所以我哋講險啊，世間有兩種險，大家都知道江湖險詐啦，係咪？仲有乜嘢比江湖仲險咧？人心更險啊！妻子貪得無厭，財迷心竅。我哋不論喺任何時間、何時何地，都唔可以存有過分嘅強求，得寸進尺啊！應該隨住自己嘅需求去取用，任何嘅資源都係啦。好似水咧就以前話唔使錢嘅，而家都要交電費、水費嘅，係咪啊？咁呢啲係天然嘅資源，但係冇辦法啦，因為要做啲水管啊，咁有個水務局要收費。冇感恩心，冇珍惜死去嘅丈夫嘅用心良苦，連佛菩薩、天上嘅神明都收翻佢所賜，令到呢個妻子一無所有。咁啊，我哋睇第8首嚇，咁亦都請大家睇一睇啦。點樣讀一讀你就知道咧，又係一個比對嚟嘅喎。嗱，我哋一齊讀兩句先啦。麝因香重新先死，蠶為絲多命早亡。嗱，麝就係一種雄性嘅鹿，即係可以用有麝香腺，雄鹿先有嘅。咁呢個腺體就好似腎上腺啊，譬如咁。咁咧就因為佢有呢種麝香腺咧，所以簡稱佢就係叫麝，已經係指雄性鹿噶啦。咁取出之後處理咗，就成為名貴嘅香料，具有好高嘅藥用價值。公鹿就因為身上擁有麝香而被捕獵，係咪啊？而蠶咧，因為會吐大量精美嘅蠶絲，亦都係好有價值嘅。咁所以蠶仲未嚟得及羽化成蛾，破繭而出。因為養蠶嘅人咧，需要及早處理嗰啲蠶繭，而展開個蛹。咁隻蠶因為提早即係早產啊，未夠時間即係破蛹成蛾噶嘛，咁提早咗咪喪命咯。咁所以呢兩隻係咪因為麝就因為香重，蠶就因為絲多？嗱，身先死命早亡，又係好工整，係相對應嘅嚇。咁我哋講下邊嗰兩句咯喎，大家請一齊讀啦。一劑養神平胃散，兩盅和氣二陳湯。平胃散咧就有健脾理氣和胃嘅藥方，中藥方嚟嘅。咁盅咧就係、其實係古代好似個葫蘆形嘅盛器嚟裝湯藥啦，梗係。咁和氣咧係咩咧？調和人體嘅中焦嘅氣。我哋有三焦嘛，上中下三焦 ，the three warmers 係好熱啊，焦。咁二陳湯咧就由咧半夏啦、陳皮、茯苓、甘草組成。
煎時加啲生薑烏梅，作用就係理氣和胃，燥濕化痰。濕就因為人濕重啊，燥咧就乾燥，即係將啲濕咧化解咗，亦都係將痰化解。咁呢個第8首咧，咁啊1、2、3、4都容易理解嘅。脾胃行氣唔順啊，即係點解我哋話會有咁嘅情況咧？因為脾胃行氣唔順咧，會產生鬱結嘅。鬱結嘅形成就係因為我哋嘅心理上咧執着心太重啊，即係放唔開啊，就鬱結嘅啦，睇唔開。咁所以咧要養神。咁點解咁執着咧？點解唔放得低睇唔開咧？就係做事往外攀緣啦。喺順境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知道守本分啊；逆境嘅時候咧，我哋要柔和忍辱。養神之道就在於保持攝心一處。喺我哋打坐都係啦，攝心一處，無事不辦。即係只要你個心收攝唔好向外攀緣。嗰度有聲音，你又望下嗰度；嗰度響啲，你又另去嗰邊睇下咩事，咁就唔專心、唔專注啦。咁兩盅得啦嚇，即係因為佢個形狀好似個盅咁嘅葫蘆形，裝湯嘅啲器皿，咁就係其實係2種啦。二陳湯、和氣二陳湯，咁其實係瀉火嘅，火氣盛，肝不調，肝嘅鬱結啦，或者係頭先講肝火盛啦，咁就用瀉肝火嘅湯。咁呢個時候就係話，我哋要修和氣啊！我哋可以通過點樣考慮下要唔好咁火滾啊，慈悲、忍讓、智慧，用智慧去處理一件事。遇到唔開心、令你唔滿意嘅嘢，你都要控制自己嗰種怒火，明白？要降服身心嘅火啊！唔好動不動發脾氣。咁呢個時候咧，飲二陳湯，對我哋身心都好有幫助啊！因為所謂一念親心起點啊？一念親心起，8萬障門開，或者係火燒功德林。我哋一路修行有啲功德好似樹林咁越嚟越大喎。但你一起一個發火嘅嗔恨心咧，燒晒。咁我哋咧又記取咧文殊菩薩有位童子喎，叫做君提童子，書童啊。咁佢作過一個詩偈，大家睇下：面上無親是供養。你唔係嬲黑面啊，好似黑面神咁咧。咁你人哋望到咧，即係好平和嘅，微微笑嘅。咁呢個就係供養嚟㗎啦，唔使咧俾錢佢供養。口裏無親出妙香，即係口裏邊咧舌燦蓮花，就講啲好聽嘅嘢啦。你口裏邊咧冇話出口咧，覺得嬲啊發脾氣咧，已經係妙香嚟㗎啦。心上無親無價寶，好有價值嘅嘢嚟㗎。心上唔起親心，不斷不滅是真常。君提童子大家好多時都聽過佢個古仔，佢係文殊菩薩童子。有冇聽過？有一個老人家，咁佢走去邊個道場啊？文殊上家五台，去五台山啊，想揾嚟求見文殊菩薩，因為佢話即係所有好多嘅大德高僧啊、聖者咧都隱沒咗啦，即係往生嘅，
所謂往生可能佢哋都入滅。咁啊，而家去五台山想拜見文殊菩薩學道，我見到有一個老人家出現喎，喺個叫做唔知係咪叫做七葉窟啦，抑或總喺一個石窟嗰度出嚟。咁佢呢個老人家，佢就問佢：你想嚟做乜嘢啊？文殊菩薩，佢唔知嘅一個老人家問佢，咁佢咪就話：我想見文殊菩薩啦，因為而家好多即係啲聖人咧都隱沒晒啦。咁佢問佢：你有冇帶乜乜乜嚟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呢個係佛頂尊勝陀羅尼嘅古仔啊！你讀佛頂尊勝陀羅尼嗰本書，你睇到呢個古仔。咁佢問佢一啲打機鋒啦嚇，佢唔識答喎。問佢前三三後三三，佢話喺邊度嚟啊？佢話譬如係南方嚟，咁啊南方嘅佛法點啊？佢答唔到，咁佢就叫關提送客，我哋送佢走啦，你唔好再留喺度。咁啊送咗佢走，佢咪喺外邊，即係出咗去個石窟外邊啦。擰轉頭一望，乜都冇晒嘅，即係一個化現嚟㗎。咁所以咧就認識咗呢位君提童子啦。咁我哋睇翻第9首啦，生前枉費心千萬，死後空持手一雙。咁又同大家講另外一個古仔咯，就係佛陀喺《雜阿含經》裏邊嘅。佢經上邊咧就話，中印度喬薩羅國嘅國王咧，波斯匿王好出名嘅，曾經因為同佛陀辯論而結成好友，所謂不打不相識。咁啊，視佛陀好似老師看待。咁某一日黃昏咧，波斯匿王就去祇園精舍祇樹給孤獨園啊，拜訪佛陀。佛陀見到國王全身係灰塵，就問啦：國王你喺邊度嚟㗎？點解全身都咁污糟邋遢嘅？波斯匿王就話：佛陀，我剛才喺菩提老者屋企嚟嘅，佢冇幾耐之前就死咗。由於家產冇人繼承，所以要歸入國庫。咁我就專程去清點佢啲財產。收啦，國庫收，單單係黃金就有8萬斤嘅，話好多。其餘嘅仲唔使講啦。但係佢平時為人好吝嗇，超孤寒啊，生活過得好寒酸。生前雖然有好多嘅財產，但係而家咪都係兩手空空咁走啊！死後空持手一雙。佛陀嘆息一聲：唉，真可惜啦！波斯匿王問佛陀：菩提老者孤獨一人，平日守住啲家產，生活咁節儉，住嘅環境又唔好，着啲衫又破破舊舊，食嘅更加唔使講啦，有幾差勁就幾差勁，即係好差好差嘅嘢佢都食，總之係慳啊！咁啊，請問佛陀，依你嘅慧眼睇，佢離開人間之後，而家去咗邊呢？佛陀話：佢已經墮落啼哭地獄。嚇！波斯匿王聽到嘆一口氣，佢咁有錢，死後就要落啼哭地獄，豈不是係一日到黑都喺嗰度啼啼哭哭？國王話：係啊，唔係佛陀話係啊，所以我先話好可惜咯。波斯匿王聽咗又係嘆氣，話：佛陀，菩提老者有咁多財產金錢，應該好有福氣先係㗎。但係點解佢要過住苛刻寒酸嘅日子呢？死後又點解會墮落啼哭地獄呢？佛陀話：佢嘅財富點嚟㗎？種因咯，種咩因啊？過往生種福得嚟。過往有一位辟支佛，咁啊，大家知唔知辟支佛呢個名稱係點解啊？你修聲聞乘咧，
初果、二果、三果就證阿羅漢啊嘛。咁而你修12因緣，即係好聰明嘅嗰啲人，無佛出世咧就叫做獨覺成啊。如果有佛出世，佛嘅12因緣咧，佢理解啦、悟道啦，而能夠一步一步咧行到一個醒悟嘅過程。12因緣啊，12個環節，但唔係一條直線喎，係一個圓形嘅。冇佛冇師有指導嘅，佢自己修嘅。咁因為佢智力係獨自能夠證道啊，證道叫做辟支佛啦。咁喺一位辟支佛在世嘅時候咧，呢位叫做菩提老者咧供養佢喎。咁呢個菩提老者當時係一個務農嘅地主啊。有一日佢睇到一位辟支佛嚟到托缽，一時心生歡喜，就供養佢飯食，而且話日後咧你如果有需要嘅話，我都會供養你。所以咧，辟支佛有時都會再去菩提老者嗰度同佢乞食去托缽。但係過咗一段時間咧，呢位地主咧就起個慳心啦。嗰位地主就係剛才過世嘅菩提老者，因為佢曾經有布施供養辟支佛嘅因緣，所以佢有福。但係後來佢因為起咗慳吝嘅心，而且後悔布施，因此雖然有福，但係不得自在啊！又唔捨得使啦，自己咧猛去節儉慳貪啦，而且佢今生咧冇做過乜嘢好事，即係冇再種啦。福咧係要生生不息咁播種，先至可以咧唔會斷咗啊！嗱，好似你銀行入錢啊，個月入1萬蚊，咁你一個月使超突嘅。咁邊度有錢剩啊？咁所以咧，佢而家墮落啦，心裏邊好後悔，所以咪每日都喺度提哭咯。所以人生要多播種子，咩種子啊？善嘅種子，唔係咧就後悔無及啦。否則咧，福唔係可以生生不息嘅。咁咧就有一個小插曲啦，係講即係有一位醫生同一位咧企業家、實業家，好超卓嘅去治療，勸佢咧你要多啲休息。實業家聽咗咧好嬲，抗議啊！我每日承擔咁巨大嘅工作量，冇一個人分擔到一啲我啲業務啊！醫生，你知唔知啊？我每日都要提住一個好重嘅手提包、公事包翻屋企，裏面裝滿嘅係文件啊！我要處理呢啲文件。咁點解咁夜喺晚上仲要處理咁多批閱咁多文件啊？醫生就好奇怪啦。嗰啲都係當日一定要處理嘅急件。企業家好唔耐煩，你問多餘啊？咁解咧，佢心裏邊。唔通冇人可以幫你嘅咩？你嘅助手咧、副總裁咧，唔得啊！呢啲只係有我先至能夠正確批示嘅咋，而且我仲需要盡快處理，唔係咧，公司點算啊？咁實業家咧就好似有啲覺得呢個醫生啊講嘢都無厘頭嘅，咁簡單嘅嘢你都唔明，咁啦。醫生話：我而家俾你一個處方開俾你，你可唔可以照住做啊？都冇理佢話 yes 定 no 啊！咁咧已經醫生咧心裏邊已經同佢決定咗啦。咁你拎住呢張處方咧，你就要每日都去實行噶啦。咁呢實業家接到個處方。原來就叫佢咩咧？每星期抽空到墓地走一趟，
每天休閒地散步2小時，俾大家各位做唔做得到啊？好簡單嘅嘢啫，係咪？咁細家唔明喎，咁即係咩意思啊？醫生不慌不忙咁答：我希望你到墓地走一走，睇睇嗰啲同與世長辭嘅人嘅墓碑，刻住乜嘢？佢哋有好多啊，生前啊同你一樣，甚至乎事業做得比你更大嘅。佢哋之中亦都有好多同你而家一樣，咩事都放唔低嘅。如今佢哋全部都埋咗落去黃土裏邊，而整個地球嘅活動咪繼續不斷進行，即係話世界上冇你唔係唔得㗎。你覺得你自己好重要，係啊。咁同埋我建議你每個星期喺墓前咧諗下呢個問題係咩啊？擺喺你面前嘅事實啊，係喎，呢啲個個都叻過我，佢哋都係咁短壽一命嗚呼，或者你有所解脫咧，實驗家安靜咗落嚟，咁就冇乜出聲，就同醫生告辭。按照醫生嘅指示咧，將自己嘅生活節奏啊，慢慢放慢個步伐啦，試住慢慢轉移一部分嘅權力同埋職責，即係佢分支俾人啦，唔使自己包攬晒，乜嘢都自己親力親為。而家開始放手一啲，1年之後咧，令佢意想唔到嘅就係呢1年嘅企業業績比以前任何1年都好。其實人係要學會休閒生活，咩事都要拎得起放得低，冇咗你，地球仍然係會轉嘅。地球自己自轉，又繞住太陽公轉，冇必要將自己搞到咧好緊張，凡事都自己孭上身雖然講緊張係正常嘅，可以令到你自己咧時時咧保持喺發奮，喺戒備狀況，不斷可以刺激你。睇你嘅工作效率一路創高峰啊！即係會即係衝破你自己嗰個極限噶嘛，喺度一路追。但係我哋如果學會控制緊張，而且咧，你會發覺有意想不到嘅更加好嘅效果，因為出現咗啦，佢哋都證實咗啦，係咪啊？嗱，我哋講翻剛才提過嘅，根據菩提老者嘅故事咧，淨係識得惜財又唔收福嘅教訓啦。咁我哋就要提醒自己多捨多播種捨財播種善因嘅種子啦。頭先講，咁我哋睇下福報，福報有好多種，歸納做3大類先：財富、聰明智慧、健康長壽3種。長壽有健康，你估長壽冇健康點樣樣啊？你覺得有冇用啊？冇用嘛！長壽而且健康咧，唔使人哋照顧，呢個先係真正嘅福報。佛話俾我哋聽，3種福報都係果嚟嘅，果報嚟嘅。唔修因又點會得到果報咧？財布施得財富，世間啲大富大貴嘅人，好命、好運、行運啊！做乜嘢都賺錢，人哋去做咧唔賺錢，
仲可能蝕本喎。咁實在講咧，唔係機會，唔係好命，亦都唔係聰明才智，而係佢過去生中修嘅因，係咪啊？蝕本實在講咧一樣嘅啫喎嚇。呢一生當中佢得到嘅果報賺或蝕啊，以自己嘅財物布施供養，咁你嘅財富果報永遠享受唔盡。現在咧，我嚟講，好多人老咗咧，之前咧就係養兒防老啊嘛，係咪啊個觀念啊？而家知道咧，指望兒女養老咧靠唔住噶啦，知噶啦。咁咧，所以就會有另外一個觀念，明白到咧親生仔點啊，不如更生前可靠得多啦，存啲錢喺自己身邊。但係萬一遇到意外、天然嘅災害、火災、水災，火就燒毀，水就沖走，係嘛？地震或者人禍、天災人禍，俾盜賊偷竊，或者係我哋講錢財係五家所有，仲有不孝子不賢孫啊，知唔知啊？佢哋會敗晒你喎，唔單止敗咗你啲家財，仲要令到家門咧蒙羞嘅，都做得到。咁啊，即係喺銀行靠唔靠得住啊？大家認為咧？有保險箱喎，靠唔靠得住啊？梗係靠唔住啦，銀行都會倒閉噶嘛。咁你有冇再記憶起？我成日會記得睇先1992幾多年啊？台灣地震啊，最先好之前冇乜地震喎，最先出現到一個台灣地震啊，記唔記得？我哋望住嗰陣時電視冇咁流行啊，睇報紙影咗出嚟，成座樓係咁樣倒塌落去，地震啊，個地殼裂咗，凹陷咗落去地底。咁你話保險箱啲嘢係咪即係跟住埋咗落去啊？咁所以咧，咁呢啲唔靠得住，最可靠嘅係修布施，布施道。我哋六波羅蜜叫六道波羅蜜，第一個係布施，係咪啊？咁有四攝喎，菩薩行四攝。咩叫攝啊？又係第一道布施。六波羅蜜大家數下：布施、持戒、忍辱、精進、禪定，最後智慧。呢個智慧係真實嘅智慧。咁四攝係乜嘢啊？又係布施行頭喎。跟住咧，愛語利行同事。咁點解我哋用個攝字啊？英文好容易記嘅。The four ways of winning over。我贏到你嘅心，心悅誠服，攝咗你過嚟，係咪啊？心悅誠服。咁啊，布施係最容易說服人嘅，就即係話你多啲同人結緣就係。幫人做下嘢啦，方便下人啦，或者係請人食嘢啦，最容易啦，係咪？咁呢個咧都係攝取人哋嘅好感。愛語咧講好聽嘅溫柔愛語，唔係惡斯騰騰抖。你做咩唔聽啊？做咩瞌眼瞓啊？嗰啲人唔會睬你啊，係咪啊？走都走唔切啊！咁所以咧，利行就同佢。同事最容易嚇，同佢做同樣嘅事啊。譬如佢中意打麻雀，你就陪佢打麻雀。咁等佢贏取咗佢嘅友誼好感啦。咁啊有時話：我哋呢度咧有齋宴啊，我哋呢度有咧講經法會啊。我陪咗你幾個星期咯喎，你又陪我去聽一次啊。咁佢都礙於咩啊？礙於人情啦。咁啊嚟啦。可以係喺偶然咧，俾佢一個緣咧，接觸佛法。有啲人咧好難踏出第一步嘅，你覺唔覺得？咁辛苦坐個幾兩個鐘頭，悶都悶死啦，咁樣係咪啊？唔係就話
因為個業力所致使然咧，一坐低就瞌眼瞓嘅。因為業力啊，唔想俾你咧學到佛法，唔想俾你咧超出呢個輪迴，佢先有得報仇噶嘛，係咪啊？唔係點追你啊？啊，你一定係有瑕疵，佢先可以捉住你嘅痛噶。咁所以將錢財布施供養一切大眾，咁咧就係積財在天啊！你起寺廟都係天上嘅宮殿應為你咧建造緊噶啦，呢種嘅處所先靠得住噶嘛。自己需要嘅時候，人哋就會布施俾翻你供養你，呢個因果係必然嘅。好多人咧唔明白呢個道理，認為唔得噶喎，唔保險喎，我布施咗出去，咁我咪冇咗啲錢，唔敢做噶，唔敢做就係唔信佛啦。因為布施得財富係佛講嘅，有錢就布施，布施得乾乾淨淨，心裏邊咧會真係好真實嘅快樂，因為你知道佛事門中係咩啊？有求必應啊！當你真係冇嘅時候咧，一定會還翻呢個願俾你。你想要乜嘢咩？有啲嘢就會出現嘅啦。大家有冇感受到咁樣樣噶？有啊，係啊，唔使驚嘅喎。突然間貧女布施啊，佢身上乜都冇喎。見到人哋佛陀在世咧，好似冇電燈啊嘛，點油燈？咁佢咧身無長物，有把頭髮洗乾淨，佢剪咗佢賣出得2分錢，佢就去油鋪度咧，叫個老闆你俾啲油我都要學人供養佛。咁點解？你睇個精舍啦，好大噶嘛，住1250人喎，常隨眾，咁咪要好多地方要點燈啊，點油燈啊。咁有眼燈咧，第二朝都唔熄嘅，通常啲燈油盡燈枯啦嘛。點解啊？咁好似係咪舍利弗尊者佢走去收燈，發覺個咁嘅情形咧，走去問佛陀啦。佛陀點解啊？點解呢盞燈吹極都唔熄㗎？佛陀話：因為佢係一個身上將佢所有嘅嘢嘅錢啊，咁就一切都好順心，好適宜，百戰百勝，即是如來啊！心能轉物，即是如來。咁我哋頭先咧講過第一個偈啦，溫習。而家咧又再嚟一個要講嘅重點啊！忍辱柔和是妙方，大家睇下你手上嗰個第一個偈。咁咩叫忍辱柔和咧？就係盡量同人哋溝通商量，唔好做到令人哋唔開心嘅嘢。你唔明咧，你好無意間咧，你就做咗咧，令到人哋唔高興嘅嘢㗎。咁以後咧，會造成自己都好懊惱懊悔，即係哎呀，早知唔好咁做啦，個後遺症出現啦。只有人人都能夠忍辱柔和，互相和愛咧，先能夠延長歲月延長歲月做咩咧？又活得快樂安度時光。當然啦，喺現今社會裏邊嚟睇咧，冚山大師嘅理念似乎有啲息事寧人。哎呀，唔好得罪人啊，要忍啊，要同人溝通啊，好似係好怕事，息事寧人。其實我哋應該理解係要對大是大非就當仁不讓，要堅持原則。咁喺一般日常生活中嘅就唔使事事太過計較糾纏喺度，以忍耐柔和為上，個準則係咁啦。
只要咁樣先能夠處理好人同人之間嘅關係，咁咪社會嘅和諧能夠架構起嚟啦。咁忍咧，就頭先講咗啦，人為嘅傷害，即係人禍啦，仲有天災、大自然嘅災害。頭先講亦都記得火災啦，話唔知點樣引起星星之火咧，好大嘅火災，好多嘢都燒毀，咁啊撲滅唔切咧，哇好危險。咁啊地震啊水災啊都係。咁啊人禍咧就係人力造成嘅。咁我哋講咧哥利王啊，頭先就提過哥利王喎。咁大家知道咧，哥利王因為嬲呢個人肉仙人，同佢啲鞋之有刺嘅上面，咁啊當然係痛嘅。嘗膽喎，仲要啦，有人話呢個膽苦唔苦啊？唔苦，係咪啊？唔苦啊嘛，你試下，叫佢試喎，舔下，唔知咩膽啦，係動物嘅咩膽，咁佢都係甘受無疑，照樣嘗膽。咁啊，仲可能會話：哎呀，好好嘅，好味啊，冇嘢，冇錯。咁呢個嗱，我哋睇鄭板橋老先生，咁佢同家鄉嘅一個胞弟咧，就即係你 respond 就係解決咗佢，但係如果你 react 反應咗佢咧，就係衝動。咁啊，分別好大。動氣無益，要耐心解決，或者揾個機會好好地溝通商量一下。當人之物睇唔慣嘅事，要做到咩咧？佛教呢一張嗰啲圖畫，四隻馬騮，一個揞住隻眼視而不見，一隻咧揞住隻耳聽而不聞。咁啊，仲有食而不知其味嘅。待人接物睇唔慣嘅事，要做到視而不見，聽而不聞，最好嘅啦。咁大家通常都講咩咧？得理要饒人，得理須饒人。理直咧就要咩啊？理直氣壯，冇錯啦，唔係啦，而家唔啱啊！理直要氣和，唔係氣壯啊！因為耐煩作事好商量啊嘛，多啲同人溝通解決佢。咁啊，惹禍第三，即係好相近嘅一啲勸告。惹禍只因閒口舌，招顯多為狠心腸。惹禍係因為個口係多咗啊！小心忘裡錯啊！小心個口啦即係有時講下咧，順口開河，慎防順口言。順口開河嘅時候咧，你講到興起咧，誇大咗啊，係嘛？誇大海口，唔知道咁樣講唔啱。要仲有第四句咧，珍惜有時錢。你有嘅時候嘅錢，你亂揮霍，咁樣都係唔好噶。仲有我第四句啦，是非不必爭人我啊，彼此何須論短長。我哋因為固執而自私，兩樣嘢啊，固執執隨己見，自私起乜嘢咧？起貪嗔痴。慢咧，佢就自己開其他，慢過慢啊慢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唔應當嘅行為造業，就講過啦，自受苦果嘅。咁呢個就係一個三部曲啦。惑係煩惱嘅代名詞啊！你因為貪嗔痴煩惱咧，你就會造業。造業咧，到後來咧，
就會有苦果咧喺自己嘗嘅喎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唔好做不適當嘅行為。世事由來多缺陷，又還區那得免無常。佢話好多嘢都唔順意嘅。如果你覺得唔順氣、唔順境啊，點啊？感到唔順氣點啊？唔順氣、唔順意、唔順境啊，即係逆境啦，就係自己嘅心境轉唔到過嚟咋。放下執着，包容人哋，上綱時時咧要放下執着，包容人哋，時時咧要改變個觀念啦。時時覺得人錯我對呢個觀念要改變，時時覺得自己受不平等嘅待遇，咁自己嘅苦惱咧埋怨就越嚟越多啊！如果包容人哋，先至解決到自己嘅，咁嘅道理咧，大家要懂，係咪？咁啊，第四句我哋都睇下啦。世事由來多缺陷，還區免得免無常。無常就係冇得免無常嘅。咁啊，世事缺陷係咩咧？名利嘅夢啦，功名利祿，雖然個個都爭住追求，但係要念及死亡。只要你一念及死亡，就意氣索然，即係冇晒興趣啦。爭嚟爭去翻嚟嘅係一啲自己都守唔到幾耐嘅就冇咗嘅無常啊嘛。印光大師將個死字掛喺個額頭嗰度，即係話要時時念及死亡，咁你咧就唔會話不斷咁樣將呢個我執膨脹，因為生命嘅存在，功名利祿先至有存在嘅價值。身體都消失咗，名利又有咩用啊？係嘛？明白人生係無常嘅，歲月匆匆，拼命營營役役，兩腳一伸，萬般帶不去，唯有業隨身咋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要理解，要時時品味呢啲嘢。真理嘅大道咧，只有學佛法，咁啊先至捨得用錢財去做利益大眾嘅事，去回饋社會。咁啊，要將呢四句字咧，就係頭先講梁武帝嘅。我哋頭先有冇打咧？而家打出嚟俾大家睇下。三寶門中福好修，一文施捨萬民修。不信但看梁武帝，曾施一粒管山河。咁咧時間咧就大節久，咁仲有好多想同大家分享嘅。咁但係到始終，我想請問大家有咩嘢想提出嚟同我哋大家一齊分享㗎？有冇啊？俾大家發表一下。義工菩薩攞緊個咪，你哋邊位有請舉手。係咪智人啊？好耐冇見你啊！有咩提出嚟同大家分享㗎？冇啊？其他有冇同學啊？阿蘭呢？冇，大家都好怕醜喎。
多謝你，好勇敢。真空，妙有真空，因為咧要空咗，呢個都由我哋講天台教義裏邊咧三體圓融，即係即空即假即中，又係一觀一觀咧就係三樣都會觀嘅。嗱，好簡單，空係用嚟破呢個有嘅執着。即係話樣樣你都好實有啊！呢啲又有，嗰啲又有。呢啲係我嘅財產，呢啲係我嘅工廠。你執佢實有喎。頭先先講得好清楚，你睇化兩腳一伸嘅時候，你帶唔帶得落去啊？帶唔帶得啊？唔得，因為你話唔係喎，前土廳呢啲下文有晒記錄係我嘅喎，點解唔係我啊？但係你帶唔落去啊嘛，咁有咩用咧？係咪？所以你點解唔學下咧？將啲錢財咧用喺利益他人，譬如你有多咗好多，你去積財在天，利益他人，回饋社會。咁咧，因為咁樣未必一定解到真空妙有，又係要由呢個嗱，頭先講有係假有暫有。頭先解咗空啦，係要破我哋嘅執着，所以就話俾你聽，一切都係空嘅，因為到頭來係空啊嘛。咁而家係咪現存嘅嘢，一切都係暫時喺呢度噶嘛？佢壞咗就已經係叫做死咗噶啦，係咪啊？啲物質啊、氣世界啊、山河大地都會變嘅。咁啊，因為由於真空，先至得到樣樣都有。好簡單，就係而家我哋呢個大廈想觀音講堂要擴張過去隔離，但係佢已經有咗建築物咧，你係冇可能喎。但如果隔離咧係一塊吉地啊、空地，咪可以有咯，有另外一個連接呢度、擴大呢度嘅建築物咯，咁咪妙有咯。因為空咗先至有，咁咪簡單解釋真空妙有。得唔得啊 ？OK。啊，對唔住。空性係咪即係佛性？空係咪佛性？因為我哋係唔該嗱，自性咧、本性啦，我哋叫做真我個性啦。係不垢不淨啊！《心經》講得好好啊，因為佢係600卷大般若經嘅精華，喺第377品集應品裏邊撮錄落嚟5000幾個字咧，就係、是《金剛經》，由《金剛經》再撮錄到260個字，就係、是《心經》。所以佢由《心經》一路彈開嚟咧，就好多嘢解啦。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好似係有啲呢個事唔係等於咁解嘅，係即係你睇一樣嘢咧，你睇佢表面係空，色啊，即係物質嘅嘢先講物質。表面上咧，你睇唔到，因為睇唔到佢係空嘅，因為實實在在存在噶嘛。你睇見我坐喺你前邊，明明係有個人啊100幾磅啊5尺高，咁你話冇嘅喎，你空個講唔到啊嘛。咁但係你諗深層，如果我有100歲命，100歲之後都灰飛煙滅，唔存在呢個世界度，係咪都係空㗎？咁呢個已經係真空，即係慢慢推，因為理論上嗰啲嘢咧，要一層一層抽絲剝繭嘅。咁我哋只係簡單解，好多謝你好有勇氣，起碼即係明白到要提出嚟一啲真空妙有。呢個係我哋講佛教入門係講有嘅，從有入有因有果。如果連因果都抹殺咧，根本冇嘢好講啦，係咪啊？撥無因果。從有你知道有因有果，咁你去做好自己，起碼上一個基礎。咁然後到第二個步驟咧，
你要明白空啦。咁一個空字咧唔係咁簡單嘅。妙法蓮華經嘅諸法實相，咁我哋有一堂講咗啊，係百界千年嗰陣時講啊，諸法事事物物真實嘅相狀係咩咧？係空。但整部妙法蓮華經佛堂冇提過一啲乜嘢解釋。你理解咧，空一個字咁即係乜都冇啦，唔使解啦。其實係少咗幾個字嘅喎，真唔係頭先講緣起性空，話呢4個字咧好精闢。因緣條件叫緣，因素條件起具足晒就會生起，或者緣生性空，緣起性空有少少唔同。成日好簡單，我就睇啲植物啊，植物需要嘅咩條件？呢個繡球花點解會生長出嚟？最重要嘅因係乜嘢？種子，種子就一定要有繡球花，仲要有助緣。種子係 main cause， 助緣係 subordinary causes 咧，就係佢嘅輔助嘅因素。咁呢個緣就係需要有水啦，但係仲要個水嘅，你估係咩？首先嘅最重要嘅嚇，種子係因，已經講咗啊，佢一個因，然後有緣啊嘛。最重要嘅緣係咩啊？你擠啲種子喺雪櫃，你唔好想冰箱啊，雪櫃啊都已經唔會生啊。咁係咪咩最重要啊？泥土咯，唔好同我話咧而家有水耕法啦，唔需要泥土噶啦。泥土係行光合作用嘅，唔係所有啲植物咧都可以用水耕法。雖然好乾淨，但係咧你唔見到佢比較深綠色嘅，要有陽光啦先至令到佢行光合作用，係咪啊？水分需唔需要啊？水分、陽光、空氣都要喎。咁啊唔使講啦，你去旅行3日門10日8日咧，室裏邊嘅空氣用晒啦，啲植物一樣會枯乾啊。咁所以咧，緣生後邊嘅2個字，所以咪話佢本性空咯。咁你話佛性係咪空咧？我哋唔可以咁做妄斷啊，因為無自性故空。自性就好精闢嘅字，我哋唔可以掌控，就係叫無自性故空。我哋冇自己嘅自體嘅，我唔想動親今朝吹風，吹去放生雨一大風，咁我又開始咧有啲即係流鼻啊咁樣。咁呢個就係我唔想噶，我而家嚟呢度唔想咁樣嚟同大家分享佛法。但我控制唔控制得到咧？控制唔到啊嘛，咁咪即係我掌控唔到自己，無自性故空啊！我唔想得100歲啊，我想100幾啊，啲大德啊106啊乜，咁我都想啊，但係我控制到嗎？控制唔到，無自性故空啊！咁呢啲係好精要嘅幾句解釋。多謝你啊！請問仲有冇朋友會想提出嚟一啲問題？係啊，你其實諗到嘅心裏嘅，你就可以提出嚟㗎啦。後邊嗰位朋友，你有咩詞嚟啊？今堂有冇嘢問啊？咁你請問今日有冇嘢同我哋分享啊？你好勇敢㗎喎！呢度先嚇，你等我一陣啊，偉玲。呢個係第7地上菩薩嘅第7地，先至收到無生法忍。到咗無生法忍咧，就唔會退轉嘅啦。咁不退地嘅啦，第8。咁慢慢咧就步上去等覺，等同佛覺。喺《楞嚴經》講覺際入交，即係好似咧你咧就坐隻船去佛覺，佛喺嗰度出嚟迎你啦。
咁啊就呢個係第9地啊，妙國就係第10地。咁我哋講翻咧，不無生法忍啊！你講緊無生法忍咧，係你嘅觀念咧，堪忍無眾生可度。你唔會覺得咧有啲乜嘢要，即係三輪體空到得咁樣樣㗎，連眾生都冇嘅，你度乜嘢？咁但係你會覺得咧呢個係一個真理嚟嘅，好似佛説法咧，《金剛經》咧好精辟㗎，無法可説，故名乜嘢啊？如來喎，無法可説，點解冇嘢可説咧？佢冇講嘢啊，佛冇講過嘢啊，因為無法可説嘛。佛法唔係言語可以表達嘅思想，所以心行處滅。你嘅心即係諗到嗰啲嘢啊，冇嘅滅嘅。言語道呢個 channel 嘅道，講説話嘅 channel 咧係咩啊？斷，即係詞窮，思想又表達唔到，咁叫心行處滅。言語道斷係嘛？咁所以就係一個好高嘅境界，因為我哋只可以喺少少嘅文字裏邊去解，係唔可以真真正正去表達無生法忍啊！多謝你。頭先嗰位朋友，唔好意思，等緊。頭先你咪睇住張紙想講嘢嘅，俾我打斷咗啊！有個咪俾你。手機上有啲乜嘢啊？即係冚山大師。好啊，佢有少少唔同嘅字，因為每一嘅可能亦係你之前你冇聽到啊？我哋話咧，佢真係喺修辭學上邊咧好精細嘅，好多時咧一句同一首詩兩句呼應咧係對應嘅，係啊。呢個直情係我哋世間做人處世嘅道理，但係，但係結合咧佛法嘅理論咧，先解釋得比較有意思嘅，係咪？我哋始終都係用佛法去解説，無邊。係啊，因為真理嚟噶嘛，真理係不變，冇得拗嘅。係啦，我哋同意嘅，舉手。人人都應該信佛，係啦。多謝。好啊，大家介唔介意啊？我哋有啲少少大家分享互動，好多謝你，多謝。自性彌陀，唯心淨土，係啦，明白？明白嗱，自性彌陀咧，就係因為我哋自性係佛，咁唔理你係彌陀佛抑或咩佛，因為佛性係令到我哋咧本身由修，咁佛陀都係由一個即係善啊，係一個人世間出世喺印度人而修成佛嘅。
咁當然佢係好多《華嚴經》話佢曾經7定8千次往返啊。咁所以，但係始終因為我哋自性係佛，即係佛性啊。點解話一切眾生皆有佛性啊？我哋自性有佛性，所以一定能夠恢復過嚟。無論即係時代再可能有啲人迷悟嘅分別啫嘛。你迷未成佛咯，覺悟啊！嗱咁啊，我哋見明心見性係一步嘅啫喎，未到最究竟嘅喎。明心見性，你係明白咗自己嘅心嘅本性。咁啊嗰首詩咧，百尺竿頭坐的人，百尺竿頭咁高喎，即係你考試考到咁高，最高咧100分。雖然得入未為真，雖然你入咗呢個考第一未得，即係仲有嘢要學嘅喎。百尺竿頭從進步，十方法界現全身。咁即係話，通常我哋講點解一念不生，全體現十方法界現全身咧？你嘅心靜寂靜到究竟嘅時候咧，一念不生嚇，全體世界上邊個角落好遠都現到啊！你自性可以現到出嚟啊！佛陀咪就係咯，開悟嘅時候，佢直情係聽到自己血液啊流動嘅聲啊，血液點解會聽到？我又聽唔到。你聽到喺夜闌人靜嘅時候，你會曾經感覺到自己咧未瞓咗嘅時候咧，個心跳嘅聲音你聽到好清楚，係咪啊？只不過我哋心粗啊，好多雜念啊、妄想分析，你係唔夠靜，所以唔會聽到，唔會覺察得到啫嘛。唔係，自己本身都係佛咯。咁頭先未解就係唯心淨土。維摩詰經裏邊講心淨則覺土淨。咁即係話你好多人移民咧，覺得第二度好啊。嗰陣時我哋個咩香港咪好多移民潮嘅，後來又翻嚟回歸。咁啊，都係覺得自己香港係自己本土咧，都係好啲嘅。去到咧就俾人認為係低一等嘅公民啊，係咪啊？咁啊，自己嘅家鄉係好啲。咁維摩詰居士一早講：你嘅心清淨，何處不是淨土？你擾亂自己喺度攀緣外邊啲，哎呀乜嘢啊？貪嗔痴啊，或者係被染污啊，咁啊當然咧就唔揾到內心嘅淨土咯。咁所以心淨則覺土淨。乜嘢講自心啊？我哋今日仲有好多講自心，不過係冇時間。好。廣欽老和尚啊，佢曾經講過念佛係啊最好嘅方法係啦，有觀像啦，因為我哋初初學佛咧，人哋話你點樣去現前現出一尊佛咧，就係由腳嗰度觀想起。以觀世音菩薩為例啦，我話佢腳咧係冇著鞋嘅喎，你有冇發覺啊？咁然後一路觀上去佢嘅衣啊、啲彩帶啊，一路咁樣。我個觀咧，觀世音菩薩係有頂住一個佛像，就係阿彌陀佛嘅喎。咁所以每一尊佛咧，你想活靈活現喺你眼前咧，你就咁慢慢好仔細，慢慢日久咧就好熟。好似一諗就已經諗到噶啦，咁嘅時候咪同你念佛
將個聲音將個聲音去聽咯。但係有啲人咧就唔聽，就係有修個清淨心。觀世音菩薩楞嚴經裏邊嘅耳門圓通，其中即係話25位菩薩，佛陀咧就請問文殊菩薩，佢哋邊一個修嘅方法法門係最優勝？文殊菩薩揀觀世音菩薩嘅耳門圓通，即係隻耳仔啊！佢喺海潮音悟道噶嘛，海潮音個潮音洞啊，大浪漲潮咧拍過嚟係咪好嘈啊？啲聲音耳仔當然聽到啦，但係退潮嘅時候咧，佢有冇聲音聽到啊？聽唔到啊嘛。咁呢個係咪隻耳仔嘅聞性冇咗啊？聞性係即係失咗靈啊？唔係，係我哋嘅耳聽動，亦都聽靜。咁啊，下次啦，我哋再有機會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有個回向偈喎，大家咧，我哋回咗向就可以結束今堂嘅講座啦。好啊，我哋一齊啊！請大家起立。我都睇呢度啦。嗱，我讀一句，請大家就讀一句嚇。願將講經聽法諸功德，回向十方法界諸有情，能消宿怨一切業，悉皆離苦得安樂。佛力無邊加護佑，眾所到處行吉祥，成佛威神慈悲力，共證菩提心不退。今日好感謝觀音講堂各位義工菩薩張小姐帶領之下，咁我哋咧有個因緣咧嚟到一齊分享佛法啦。尤其是我係好開心見到大家咧咁投入，亦都希望大家咧俾啲心機去學佛，一定得到咧法益嘅嚇。多謝各位。好啦，下次有緣我哋再會啦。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。